Hello， 今日我哋咧就又喺深圳帶大家去食嘢喎。冇錯，呢個邊度嚟㗎？呢度咧就係羅湖區，咁啊呢度應該叫做筍江啦。冇錯，呢一區係筍江區嚟嘅。前面呢條路咧就叫寶安南路，所以大家唔好以為寶安南路喺寶安啊。冇錯，唔係㗎，喺羅湖。唔係㗎。咁今日我哋帶大家去食乜嘢咧？今日特別少少，我哋咧就唔食肉，因為我哋鏡頭背後咧都有位朋友，佢呢排就唔殺生啊嘛，咁啊要食下齋啊咁樣，所以今日帶大家嚟食齋啦。有一樣嘢啊，其實咧喺我哋 channel 裏邊咧，已經有好多人同你講咧，要介紹素食㗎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圓大家一個夢。我講個笑話你知啊？咩笑話？之前啲人問我啊，喂大眼啊，你呢排好似瘦咗喎。哇，你食咩搞咁瘦啊？食肉咯，因為我食肉瘦嚟㗎嘛。就不如行啊，行啦。咁好啦，揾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咧我哋啱啱就衰過一次，因為佢叫做國速唔知咩中心啦。咁我哋以為嗰個門口係啦，但係嗰個門口咧只係上去辦公室嘅啫。咁佢呢度咧其實咧底下幾層就係商場。咁啊商場個位置入口喺邊度入咧？嗱，大家見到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叫正怡茶館啊！大家唔好去錯大雄或者紀安，係正怡先啱㗎。咁佢後面咧就有塊牌啊，5G 生活咩智慧生活館啊，中國聯通啊，就喺呢個門口度入去，咁咧就搭 lift 上去嘅。咁我哋而家過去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個商場嘅4樓啦，咁啊見到個牌匾啦，正怡茶館。行入嚟咧，我覺得佢嗰個氣氛咧係幾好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將音量就收細，咁啊好似半夜咁樣睇電視啦。咁入到嚟咧，佢會見到啦，佢啲裝修啊嗰啲咧都係會比較清幽啦，叫做咁啊。門口仲擺咗好多嘅 old skin 喺度啊，陳皮啊，咁應該都係釀製咗好多年㗎啦。咁每一間佢都會有寫明個年份啦，咁佢呢度咧叫得做茶館，佢除咗係食齋之外咧，其實佢都係咧以一個飲茶為主嘅。咁我哋亦都見到佢有啲擺設咧，有啲咩佛法啊咁樣。不過有樣嘢咧就要帶大家去睇一睇。呢樣嘢咧就係一塊牌嚟嘅。咁呢塊牌咧就代表咗呢度個底蘊啊。咁呢塊牌係寫咩咧？就寫住深圳老字號。咁我頭先問過呢度嘅服務員啦，我話深圳老字號，咁啊幾多年老字號咧？佢話呢度咧，佢哋個餐廳已經係開咗第25年啦。只不過咧，呢度就係由舊鋪搬過嚟咁樣，咁啊25年嘅一間老字號喎。喂，呢度啲環境幾靚，我哋睇你後面嗰小橋流水。係啊，我差啲以為咧坐喺旁邊嗰度啊，你可以攞隻筷子咧喺啲水嗰度撈啲麵上。我以為夾蝦嗰啲啊，泰國嗰啲即刻攞蝦即刻，不過唔係喺度食齋嘅冇嘅。咁啊唔得喎，係啊。嗱，咁啊而家入到嚟坐低咗，咁啊頭先環境咧就簡單地介紹咗一圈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以飲茶為主啊嘛，茶館啊嘛。我面前有2杯茶，一杯大一杯細，俾你揀邊杯啊？我揀杯細嘅。點解啊？因為頭先我聽到佢話98年嘅鋪嚟，係嘛？係。跟住阿西姐話同我一樣大啊，同我一樣大喎。我試下同佢一樣大嘅茶，究竟係咩味道先？你頭先我 drop 咗㗎啦。哇，好老積啊！不過咧，其實真係我自己比較少飲茶啦。你飲得茶多，其實你試咗咩感覺咧？同大呢杯嗱，大嗰杯我未試，暫時呢杯細嘅咧，我覺得幾滑嘅。因為普洱咧就好得意嘅普洱，佢咧平時我係出面啲茶樓啊，任何茶樓都係啦，都係平價普洱。平價普洱咧會有種即係香味、鞋嘅感覺。你唔會飲到好順滑嘅嗰種味道嘅，同埋有啲咧，甚至乎啲普洱係可以咧，你去到賣茶批發地方，你見到嗰啲平價普洱嘅處理方法咧，你真係唔敢再飲普洱嘅。咁但係佢呢個普洱咧係好香醇，好滑。咁我再試下呢個，即係一定係唔夠15年嘅普洱啦。其實頭先我飲過咧，呢個俾我感覺咧，其實我飲完之後，即係佢飲落去嗰個香味唔係好重，但係回香嗰個感覺咧係比呢個重好多。因為呢個其實飲落去就係普洱味，但係呢個係飲落去比呢個淡，但係之後出嚟嗰個味道咧係香過呢個好多。我覺得佢就咁普通嘅呢個普洱咧，其實都可以嘅，算係。俾我哋出面茶樓飲嗰啲咧，出面茶樓你唔會飲到咁靚。係啊，係啊，你飲嗰啲係蜜水嚟嘅，蜜汁咁樣。越飲越濃嗰啲係咪？呢個就唔係嘅。嗱，我頭先咧就問咗服務員，咁我哋頭先飲嗰杯咧10幾年嘅普洱，究竟係咩茶嚟嘅？咁原來係呢盒。佢個名咧叫雲南沱茶啊，咁
咁啊話一坨咧，一坨可能係一個數量啦，呢嚿就為之一坨啦。咁呢度一坨係幾多錢咧？原價咧就係480蚊。咁佢話而家做緊特價，見我同阿西咧咁靚仔，又靚仔仔嘅嘛，係啦又戴晒眼鏡嘅嘛，又遮晒頭咁樣，180蚊喎，都幾貴下喎，頭先啊嗰啖。不過咧，我哋都係唔好帶咁多嘢翻去嘅。食完呢餐就算啦。係啦，嗱好啦，有幾樣嘢嚟咗啦，咁啊睇翻叫咩名堂先。嗱，你面前呢個咧就叫香茅手撕素肉啊。嗱，首先啦，佢係有香茅絲啦。咁啊，呢一落油鑊炸過嘅，辣椒啦，辣椒啦，同埋素肉。嗱，試一試佢係咪真係有肉嘅嗰種感覺先？其實我而家就眨眼望落去咧，佢有少少似我哋嗰啲小酥肉啊。哇，好有喎！等我都試一試。好似真係食緊肉咁樣喎，食緊雞肉咁樣嘅味道，好似食雞肉。喂，食緊齋菜啊嘛？係啊，食緊齋菜啊！你唔覺㗎？我唔覺啊。真係好似雞肉啊！呢個 OK，嗱呢個真係 OK，平衡到個心理。即係我食完呢個咧，我完全可以感受到我係有食過齋啦，我又不至於去冇肉食啊。咁而家另外個菜都嚟㗎啦。好啊，嚟生啦。俾關師啦。哇，說時遲，那時快，全部菜已經上齊咗啦。頭先就係介紹咗呢個啦，咁其他未介紹嘅，我哋逐一嚟到試啦，從左到右。嗱，首先啊，西，你試一試呢個先啦。試一個菠菜先啦。呢個咧就叫做玉米菠菜酥，係啦。咁啊，玉米即係我哋廣東話所講嘅粟米啦。咁佢仲有配上一個汁，呢個叫檸檬汁。咁個感覺我覺得有啲似咧係咩咧？我哋平時喺以前澳洲食啲蜜糖餐，唔係有啲 honey chicken 嗰啲嘅，就係嗰啲 honey chicken 嘅嗰啲味道啊，咩 lemon chicken、honey chicken 啊咁樣。係啊，係嗰隻味。因為呢度咧，你有冇留意啊？我哋頭先喺度等食嘢啊，好多外國人嚟食齋喎，原來係啊！你估唔到香港咁多外國人，但係咧齋鋪係見唔到。但係深圳咧，你以為冇乜外國人，你試下過嚟食齋啊！全部外國人係咪？全部都外國人㗎，唔知係咪喺深圳啲齋新鮮啲好食啲咧？嗱，試下呢個玉米酥先。哇，內有乾坤。嗱，真係內有乾坤。表面咧黑蚊蚊，入面咧好脆綠㗎，原來。係咪啊？我咬完第一啖之後咧，我食到有少少嗰啲菠菜嘅苦澀味。因為佢外面係炸過。咁啊炸到啲菠菜黑晒啊嘛。咁啲葉綠素啊喪失咗啊嘛。咁所以一個人咧，如果唔夠長青嘅話咧，係好苦澀嘅。係啊，唔怪得成日苦有苦面。所以咧食齋食嘅，除咗係食食物之外，仲係食個意境啊嘛。好，我試埋呢個先。呢個係老乾媽乜嘢話？老乾媽海龍草。其實計我話咧，成日都用老乾媽炒，揾次試下老乾爹啊！你出㗎？如果淨係得老乾媽，好寂寞咁啊！大家又見到啦，我鏡頭後面又有好多外國人啊！頭先咧，因為咧，我問咗我哋鏡頭背後嗰位朋友咧，我話點解齋會有印度人咧？原來啊，因為佢話印度人有啲咧唔食豬肉啊，咁啊費事嚟到深圳，費事唔諗啦，不如食齋就算啦。同埋有好多穆斯林都係㗎。咁咧齋鋪係為佢哋提供咗一個地方，可以咧暢飲暢食，即係唔驚話食到有豬油啊！呢個好緊要啊，因為宗教信仰嘅嘢你冇得講㗎嘛。頭先我試過呢個咧幾野味喎，不過咧你話咧，我覺得你呢個介紹唔得，一定要加個手勢。哇，好野味喎！不過咧，你話係咪真係似食肉咧？頭先呢個第一個菠菜同埋呢個咧都唔似嘅，係真係食齋。呢個我未試㗎，你試一試。我知道，我食埋個菠菜先啫。不過佢個口感係幾特別嘅，幾得意嘅呢個口感係。咁我試下海龍草究竟咩料啊？頭先我問我服務員，海龍草究竟係咩草啊？海入面嗰啲草咯，植物咯，再嗰啲嘢啊！我頓時間咧茅塞頓開，明晒。哇，個意境真係好直接，非常之直接。海裡面嘅植物咯，你仲想要知啲咩啊？呢度拜柯㗎，使唔使攞個顯微鏡俾你睇下咩嚟㗎？喂，唔好喺度飲緊茶嘅時候講笑話得唔得啊？成日都係咁嘅，你冇解嘅。好，我試下海龍草啊！呢個先。呢個係老乾媽乜嘢話？呢個係老乾媽海龍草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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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不過蛋餃試下先。好得意喎！食落去咧，佢唔係似即係植物嘅喎，嗯，佢似咩咧？有少少似魚皮啊，爽啊少少。啊，呢個海龍草，咁佢用咗老乾媽炒佢好野味㗎，喂，你又講啦，要咁樣嘅咯喎。好野味喎。同埋我欣賞佢加咗啲西芹，係啲香芹嚟㗎。哇！你試下撈一條香芹一齊食啦，個口感零舍唔同，係咪啊？好過癮，呢個真係好過癮。零舍會同啊？嗯。不過通常咧喺海裡面嗰啲植物啊，佢都有好獨特嘅營養價值㗎。例如咧，但係嗰啲紫菜啊嗰啲咁樣，你唔食紫菜嘅人咧，或者唔食某一類物質嘅人，好似大頸泡啊嘛。你驚自己大頸泡，你食下啲紫菜啊，係啊 OK 㗎，因為呢個有啲鉀啊、成啊嗰啲咁嘅嘢啊嘛。頭先我試過蛋餃啦，蛋餃可以唔使試啊，同普通蛋餃冇乜分別嘅啫，其實。OK。係啦，佢同埋佢係一個番茄湯嚟嘅，你算啦。嗱，我就好睇好呢個。嗯。我專登揾個新嘅碗，未食過任何嘢啊！呢個碗啊，嚟試呢個苦瓜煲。呢個苦瓜煲咧，佢係一個釀苦瓜，跟住咧就整成煲啦，所以佢會有湯啦。咁啊，當中咧仲會加咗啲陳皮啦。你睇下幾大塊陳皮，好大塊㗎塊陳皮。唔知幾多年啦呢塊陳皮。啊，呢塊 old skin。咁啊，有啲好似啲雪菜嘅物體嘅，你試下揼啲雪菜啊。嗱，本身咧其實我真係唔係好食苦瓜嘅，不過嚟到啦，咁啊食一食啦。其實都難為我㗎，我平時咧都好少會咁食陳皮嘅。嗱，除咗紅豆沙會食少少之外，難為你咯哇！個陳皮真係好香，但係你話咧咁樣食落塊陳皮嗰度，我知唔知佢15年咧？我絕對係唔知嘅。咁個雪菜幾得意嘅，飲啖湯先，好有回甘喎個湯。係啊，個苦瓜咧，因為我平時我驚苦啊，食苦瓜，佢食落去咧唔算特別。哇！你同我一齊點會苦啊？我就係同你一齊先苦。係，你仲係咁講出嚟嘅。傷心啦！而家聽完你咁講。不過咧，佢個回甘咧係真係幾重，我食落去 OK 嘅。呢個苦瓜對於我嚟講，我係一個好中意食苦瓜嘅人，所以我對呢個菜嘅評價咧一定係好主觀嘅。因為我咬咗啖呢個苦瓜好腍甜啊，我完全唔覺得苦啊。但係佢中間你話佢係揾咩樣咧？嗱，我挖咗出嚟啦，個樣咧都似一嚿肉㗎。其實我覺得似係菇嚟嘅呢個應該。唔係喎，唔係啊，麵品嗰啲麵筋嗰啲咁嘅質地喎。係啊，誒咁啊，少時遲啦，快啲食，不過買個飯先買啦。但係呢個飯咧唔係普通嘅飯嚟啦。誒，哦咁樣嘅原來係啊，成功騎劫咗一殼飯，你睇下幾慘，要問你攞殼飯食下嘅陰功。好彩你問一問人，我唔俾你添啊！呢個叫咩咧？欖菜炒飯中間咧又加個香椿，即係木字個椿應該讀莊啊嘛。啊，其實香莊炒飯，佢本身應該係咪嗰啲咩欖菜肉碎炒飯咧？佢個靈感應該係嚟自。應該係啦，因為我睇個樣嗰陣都似。不過冇肉炒咧，唔知食唔食到嗰個味道㗎。因為欖菜肉鬆炒飯之所以好食，因為佢有肉嘅香味啊嘛。咁我試下呢個冇肉嘅齋炒飯。咁欖菜可唔可以發揮得好咧？就好似我同阿西咁樣。咁如果少咗我哋其中一個嘅時候，咁又可唔可以發揮得好一樣啊？我食完咧係有欖菜肉碎炒飯嗰隻少少味嘅，不過真係始終爭咁少少肉碎，個口感係似嘅。味道都似嘅，不過即係學你話齋，真係爭咁肉碎，爭咁肉碎。不過我欣賞佢一樣嘢，雖然你話佢係齋鋪，佢都一定咧會係有落油去炒，但係佢呢個咧係炒得好清淡。佢個肉碎炒，例如欖菜，個欖菜炒飯，佢係唔油膩嘅炒飯嚟講。係啊，即係你唔會話見到咧，我不完濕個底喎，濕立立喎，佢冇㗎。啊，佢係粒粒分明㗎。但係佢係未至於話乾到硬，所以咧大家就算老人家好中意食齋噶嘛，仲有老人家嚟食咧，其實都咬得開嘅。咁呢個炒飯我覺得炒唔錯，算 OK 嘅呢個炒飯真係。咁而家咧差唔多食到最後啦，我諗下咧，其實呢度啲餸菜啲名可以更加動聽嘅。就例如話到咩咧？頭先嗰個老乾媽海皇草啊嘛，海龍草啊嘛。嗱，老乾媽咁寂寞，遇上海龍梗係開心啦。佢竟然嗰大半世都係想揾條海龍嚟伴住自己啫。咁呢個可以叫做咧老乾媽遇上海龍王，係啊。咁另外咧呢個玉米菠菜酥啊嘛，好似普通咗少少。呢個齋鋪食個意境啊嘛。嗱，咁你既然有海龍王，又有老乾媽，菠菜一定係菠菜冬噶啦。
西方神話嚟㗎嘛，希臘神話海王波塞冬啊嘛。咁至於個玉米咯，可以咧就將佢變成唔好就咁玉米咁簡單。玉米即係粟米啦，粟米咩顏色啊？黃色㗎嘛。咁加埋咪玉皇大帝遇上波塞冬咯。咁另外啦，喂，睇下先，兩個都男人嚟嘅喎。係大家男人先可以碰撞出有火花㗎嘛。OK，係咪先？係，俾你解釋另外嗱，嗰個叫苦瓜15年陳皮苦瓜煲，聽到個苦字，大家好似咧，有一種鬱悶啊，戚然嘅係啦，冇錯。咁你既然落得陳皮，仲要15年嘅陳皮咧，飲完落去又回甘嘅，所以呢煲嘢應該叫苦盡甘來。OK 喎，呢個成個意境係好咗好多啊！喂，仲有啊，呢個香茅手撕素肉。無論你嗰啲肉係有幾素都好啊，聽到手撕，哇，好得人驚啊！可以轉一轉㗎，即係譬如叫手作素肉，係嘛？係咪咁不上好似咦文青咗啲啊？喂，香茅手作素肉，係啊，或者咧加啲嗰啲炸杏仁落去仲香啊！到時咧就可以改個名香茅手作素人添，咁你素肉加呢個杏仁啊嘛，咁咪喂係咪好多人都已經聽到素人兩個字都哇流口水先？喂，你呢個係咪諗起咩亞麻手作嗰啲作出嚟㗎？係類似，即刻咧好文青晒啊！咁另外嗰個啦欖菜香椿炒飯，其實我唔知咩叫香椿，咁其實簡簡單單一個欖菜炒飯，我覺得已經係幾好㗎啦，唔錯㗎啦。或者加個健康啦，健康欖菜炒飯啦，或者不如欖菜都咩叫做點健康炒飯啦？又得啫，係咯。咁聽起嚟食完之後覺得好健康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又或者咧得意啲，想攞下啲香港諧音嘅話，既然有欖菜，即係有欖蓉炒飯啦，都得呢個，係咪啊？呢個 OK。但人最驚係咩啊？冇欖菜用啊！冇錯。係啦，咁既然有欖菜，幾好啊！咁最後啦，仲有一個叫咩啊？窩仔蛋餃，即係讀名少少廣東話係盞餃咁樣，係盞餃嘅啫喎。你窩仔其實咧佢我開頭唔知係睇個名唔知係原來係番茄湯底，好似我咁樣，我唔食番茄湯嘅由細到大，即係我食番茄，但我唔飲番茄湯嘅。喂，咁你點咗出嚟？我見到即係喂真係盞餃喎，番茄湯我真係食唔落，我真係一嚿都冇食過。咁係咪盞餃先？換一個名詞叫茄蛋餃得唔得啊？茄蛋餃係啦，咁有喂你有茄蛋字噶嘛？我哋香港有茄蛋飯添，茄蛋飯。咁既然佢換咗落餃啊，咁咪茄蛋餃咯，簡簡單單直接粗暴，係嘛？咁改過啲名咧，已經好完啦，好咗好多。我最中意係嗰個苦盡甘來，希望大家咧睇完我哋條片，亦都可以苦盡甘來。嗱，西我諗下咧，呢味菜啊，我咪頭先幫佢改個名叫苦盡甘來咧，仲可以有變化。因為頭先咧我未食到落底，而家食到落底咧，我話你知啊。我尋找到啲咩好嘢咧？冇乜沉底底啊！哇！呢個冬菇真係好味道啊！所以佢個湯咧之所以咁香，有雪菜啦、陳皮啦、冬菇啦，但係個苦瓜同嗰嚿肉，我覺得可以轉一轉。因為點解要轉一轉咧？嗱，呢碟菜個湯底嗰啲配料啊，可以轉其他嘢，咁咪叫苦瓜煲啊嘛。將苦瓜轉咗做其他嘢，一樣可以做。轉咩啊？仲好有西方童話意境。因為點解啊？有雪菜，有冬菇，咁即係雪菇啦，係嘛？個七友咧，七友咧就可以咁樣嘅，你釀苦瓜變成釀碌柚皮，唔係雪糕七有七個小矮人，咁唔係雪糕七友啊，係雪菇雪菇七友啊，雪菇碌柚啊，係雪菇碌柚咯，係咯，係啊，七友唔好，七友七唔好意頭啊，係唔好意頭啊！我哋食嘢唔會叫個七字㗎嘛，係啊，冇錯，雪菇碌柚，小矮人，小矮人，嗰個小矮人好緊要啊，真係好緊要，嗰個點綴嚟㗎嘛，冇錯啊！啲小朋友嚟食幾開心啊！係啊，咦？而家飯啊食完啦，咁啊單啊賣完啦，大家睇下個價錢係幾多？339。嗱呢個價錢咧，如果你話食齋嚟講咧，就真係抵嘅。因為普遍其實食齋係仲貴過食肉㗎。冇錯。嗱，大家唔好問點解，
因為齋菜本身要煮得好食咧，都唔係一件簡單嘅事。好難，係啦，即係你就咁睇個素菜，喂，蔬菜入面啊，你點樣去配搭個蔬菜出嚟，又配搭得好食，你冇肉都肯食，幾難啊！同埋咧，其實今餐咧，我想講一樣嘢，佢係顛覆咗我食齋嘅感覺。因為我以前食齋咧，就係香港嗰啲咩齋燒鵝啊、齋乜齋你啫，係啦。咁今日我食呢餐齋咧，完全顛覆晒，係嘛？係啦，因為其實我係一個，你話如果食齋嘅話咧，我係算啦，我唔食啦，你食啦，高啲飲落嘅。但係今日食完之後咧，可以再試下。喂，出街啦，剃頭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可以剃頭噶啦。咁今餐其實339係真係 OK 嘅，OK。除咗底之外，其實佢啲食物質素係真係 OK。啊，服食大個環境16蚊，哇，邊度揾啊？16蚊服務費，誒好彩，喂，好彩我哋唔錯添喎，好彩我哋唔係美國人。係啊，係如果唔係104，125係嘛？而家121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餐就食完啦，咁睇下下次再帶大家去邊度睇下有咩好嘢食啦。拜拜。